通常你個電話冇電，你會開一個叫做慳電模式嘅。咁咧，我而家咧就俾你睇慳電模式。而家咧有個新功能咧係個 One UI 8.5裏邊嘅，仲未撳 subscribe 咪仲未撳 subscribe 咪撳 subscribe 啦。咁我而家就教你啦。咁啊慳電模式咧就係呢一個掣啦，呢個就慳電模式嘅。我哋而家咧就撳實佢先。咁啊慳電模式咧其實有兩種嘅，一個咧就係輕微啦，一個就最大嘅。見唔見到有一個咧就係叫做標準啦，一個叫做最大嘅。咁我通常咧如果冇電嘅話咧，我就會去最大。咁我一開咗呢個掣之後嘅話，你會見到咧我係揀咗咧係最大嘅。OK， 揀咗最大嘅。咁咧呢兩個嘅功能咧，佢會話俾你聽你會慳幾多電啦。你會見到咧呢個4個鐘頭，呢個咧就係10個鐘頭嘅。話明俾你聽最大嘅話咧，呢個係慳好多電。而家咧一個最新嘅功能咧喺三星機裏邊咧，就係而家嗰個慳電模式最大咧係變咗係咁樣樣嘅。之前咧就會係有4個 icon 啦，4個嘅 app 喺上邊啦，4個 app 喺下邊啦，咁就分開，咁就冇得做其他嘢嘅。而家咧個新功能咧 8.5 裏邊咧係可以做其他嘢，但係咧佢係用一個叫做 sleeping mode 嘅。咁你會見到咧有啲 app 咧係好似灰灰地色，因為咧你係唔可以用嘅。譬如話嗰個聯絡人，我一撳呢個掣咧，你會發現到咧佢係唔俾你用嘅。如果你想用嘅話咧，你係可以解咗佢啦，即係 unlock 佢啦，就繼續去用嘅。咁但係因為你係要慳電模式嘅話咧，佢就寧願咧將你全部啲 apps 咧都封咗佢，咁變咗慳好多電嘅。譬如話，如果你萬一你真係想要嘅話咧，你係可以，譬如話我要剪片咁樣嘅話咧，我撳呢個掣啦，叫做暫停。你撳咗呢個暫停，一撳咗呢個掣之後嘅話咧，咁而家咧你就可以用嗰個 app 嘅，就係咁樣樣嘅 ，OK？ 所以變咗咧，如果你真係想用嘅話，你係可以，但係記住佢呢個模式咧係話俾你聽，如果你開咗呢個掣嘅話，你係可以用多10個鐘頭嘅，但係咧仍然咧都係咁樣樣 ，OK？ 就係咁簡單啦。呢個咧係最新嘅功能咧，係 8.5 裏邊嘅。請你撳 subscribe 啦，請你撳鐘仔啦。如果你覺得呢條片咧好有作用嘅話 ，share 俾你朋友睇。咁呢一個咧其實都有用嘅，尤其是如果你冇啲。其實如果你冇啲嘢，如果你係冇嘢係，如果你冇插蘇去叉電嘅話咧，開呢個模式咧係最好嘅。OK，咁希望下一集再見到你啦，拜拜。